睇一睇，有啲蒙啊，你睇我超蒙。啊，點解咁咪要啦，攞嚟影下，撳下佢先啦，一定係先。你拆出嚟撳下佢先啦。冇反應㗎喎，呢度你做咩啊？望近佢隻口啊！咁不如你拆開摸下好唔好？好唔好撳？好唔好撳下？撳下，好唔好撳？開唔開心啊？有咩感覺？講得俾人心彩。佢快食啊！演完未啊？